於連到啦，係3盒係咪？係，佢本來係19蚊9一盒嘅，跟住咧佢2盒咧係39個8，跟住後邊咧我哋就話，你加多1毫子，跟住俾多1盒我哋俾大家福利啊，大家去試下啦。係，你哋攞翻去試下。有人問我乜嘢係咪？有人問我係酸唔酸？唔酸嘅，好好食。呢個唔酸，而且同埋佢咧好涼噶，你食咗之後咧，你個喉嚨好舒服，即係涼涼浸浸啊。跟住而且同埋你食完之後咧，你都仲有，即係仲會繼續持久去涼嘅。即係你相比其他啲咧，佢會好好食嘅。好好食嘅。其他好多咧，佢冇壓得咁實嘅，佢冇壓咁實嘅時候咧，你食起翻上嚟咧好鬆散，因為佢澱粉多。但係佢呢個咧係好少，跟住佢係真材實料，所以佢好結實嘅。係，佢真材實料㗎，好好食。你買過翻去咧，你買過翻去就知道㗎啦，好好食。佢入邊有乜嘢嚟啊？你讀下出嚟啊，梁仔。佢入邊咧有嗰個骨紅白骨紅啦，跟住陳皮啦。多謝呢個叫 JEN 嘅嚇。柚子皮啦、金桔、薄荷、甘草、香櫞同埋紫蘇，仲有話梅。有冇聽過啊？桔紅，仲有乜嘢啊？桔紅陳皮。桔紅陳皮，咁大家都知道桔紅好貴，柚子皮對我哋嘅肺仔好係咪？好好食嘅咧，我食過，我已經食咗我由過年到而家食到依度先乜嘢啫？仲有一樣啊，人哋嗰啲咧好多係用陳皮粉嘅，但係我哋呢個係直接用陳皮嘅。直接係用陳皮嘅嗱，我俾你睇下嗱個陳皮啊嗱，成個陳皮撕出嚟㗎啦。佢成塊陳皮嚟㗎，佢唔係嗰啲陳皮粉嚟㗎，人哋好多係撈粉嘅，好多係撈粉嘅。成個陳皮啊嗱，成個陳皮包住，入邊嘅係桔紅，仲有乜嘢？話俾佢知。有桔紅啦，跟住同埋仲有柚子皮啦，跟住仲有金桔啊，跟住仲有嗰個薄荷、甘草、香櫞、紫蘇同埋話梅嘅。睇唔睇得到？睇唔睇得到？你等我先啊！要嗰個咩黃芪嘅，我賣完先，因為就嚟冇啦，剩翻50份。同埋我50份。好舒服啊！會好舒服。呢個好涼㗎，呢個好清涼㗎。好舒服，你食過你就知啦，你食過。終於連到啦！